PDRN 嘅粉霜咧都真係傳奇㗎啦，佢唔係普通嗰啲咁嘅美白粉啦，而係一個咧美白得嚟仲會填充嘅 PDRN 粉。咁佢裡面咧係點樣樣嘅咧？你真係估佢唔到啊！打開咧裡面嘅粉啦係非常之幼細，仲要係咩咧？仲要係咧你一倒出嚟啦，佢一經過一啲溫度嘅話咧，佢已經變成咗呢一粒粒嘅凝珠喺呢度。咁呢啲凝珠嘅粉末咧，咁佢咧就係咧嗰啲三文魚嘅細胞因子咧，咁就個 DNA 同我哋人體咧98%相似嘅，搽完之後即刻白咗啊！同埋咧平時搽嗰啲護膚粉咧係會乾真真㗎嘛，呢個唔係啊，越搽咧就越濕潤㗎，好誇張，好過分嘅。咁啊第一步幫我哋重整嗰個 DNA 之餘啦，極大嘅抗氧化能力，因為佢高滲透性啊，將我哋皮膚底層咧用呢個粉末嘅幼細程度咧，將啲修復因子咧打晒落個皮膚嘅底層嗰度，咁就加快我哋咧 DNA 促進嗰個細胞再生啦。咁啊第一時間清除咗啲自由基啊，裡面刺激細胞嗰個生長因子啦，同埋咧促進我哋細胞咧增加佢哋嘅繁殖量。所以咧你用呢個粉咧，哇越用咧你會覺得越緊緻啦，咁你有毛孔都難啊！同埋咧呢個 PDRN 嘅粉末咧，幫我哋嗰個抑制 ROS 嘅生成，所以咧佢不停咁樣抗氧化、抗衰老啊，真係好誇張。